隻狗叫咩叫？Hazel 啊，Big Premium Hazel。你識畫啊，人哋咧你都要知道，男女咧係有個，你知道點樣唔同你做嘢，咁但係你個男朋友咧，你都要自己知道。你應該咧係食你係 serve 你先，唔係你 serve 佢。咁我嗱你講開㗎。咪係咯。咁咪咯，你唔使同佢夾嘅，你成條擺喺佢面前，你自己拍。多人全部係咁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佢拍手都唔係咁樣。咁佢食白飯啊嘛。咁我不飯啦，咁你人哋西人都係自己夾嚟㗎。我唔敢啊！由我死啦！我係因為我哋屋企唔敢㗎。咁你出去睇有冇裝備？有啊。男仔就要呢個就係